哦，後邊都仲有啊。哦，我清埋後邊呢度少少先。所以快啲清咗呢度先。哇，係咁啊，撞埋嚟嘅。啲蚊啊！哎呀，唔知蚊定咩？嗰隻隔住個手就佢都啄。係啊。啲泥咧都好深色。早幾日落咁大雨。哇！有啲赤養晒啲樹出邊，哇！出邊嗰啲我又唔夠膽清喎，因為費事整咗個斜坡咧甩咗。哇！咁長嘅呢啲，咁長嘅，哇！好實啊，掹唔到啊！除咗佢先。呢度啲斜坡唔使除啊，呢度由得佢係咪出邊？係啊，出邊由佢啊。啊，係咯，我驚卸晒啊。係啊，出邊唔使理。哇！你睇我掹唔到啊，咁鬼實嘅喂！哇！黐實晒。呢條哇有咁長咩？哎呦！哦，咁鬼長，就呢條啊，呢條生出嚟啊，好多，哇！哇！好長啊！好多曱甴仔嗰啲。係咩？係啊。我有啲草蜢啊，仲喺度跳下跳下。我呢度全部都係曱甴仔嗰隻咧，要飛添喎仲會。我呢度唔係好多喎。一跳起咧仲。我咪話咯，你明明驚曱甴㗎，你咩唔驚呢啲嘅？曱甴啊嘛，唔係嗰一款啊嘛。有啲蚯蚓仔啊！成日都有㗎啦，蚯蚓仔就。有冇鋤斷佢先睇下？我驚鋤咗佢，等翻落去先。蚯蚓嚟翻土嘅。快啦快啦！哎呀，鋤到你一齊啦！哇！我呢條勁喎。大蚯蚓，肥蚯蚓。唔係，都係幼嘅。唔知有冇鋤到佢咯？鋤到暈暈地咯，大佬。抌翻落去田嗰度得啦。抌翻住佢得㗎啦。哇！真係好多喎，你嗰度金龜子都有啊！點解呢隻？哇！呢隻蜘蛛嚟嘅喎。哇！又一條，紮住，哇！咁深嘅呢度，呢條咁粗嘅，哇！提住我啊，大佬！哎呀，唔夠力，可憐啦！哇！有時嗰啲濕碎咧，有啲根楞住。梗係啦，所以撥兩撥佢咧，又見到啲嘅。係啊，收工。嗰度到嗰邊，埋呢度，啲咁多先。哇！唔好諗住呢度少少地咁鬼實嘅，唔同頭先嗰度咁好掘喎。我掘出邊啦，呢度得嗰幾嚿。好快啊！呢度咁少，哇！你咁有型嘅個姿勢，擒根啊！喺大樹嗰啲根嘅，所以一鑿咧好容易鑿晒啲根出嚟。即係呢度冇咁大力鋤啊！呢度要。一執就起嚟，啲山都出嚟。嗰啲根打橫生啊，掹住晒。OK 啦，呢少少清咗。有冇坐喺度？有啊。嚇？有啊。
用大咗床化定係就咁？我哋咁樣化。唔知喎，試下。哇！你小心坐落嗰塊石嗰度。呀！呢個先得先。哇，幾好喎！你爬下咯。係啊。向前向後咁推，你向前向後推咧，佢就碌浮翻出嚟。啊，幾好呢個，坐鬆咗。係啊。你睇咁啊，向前向後啊。係啊。不過呢個散收收你執咯，即係要黏翻啲嗰啲出嚟。哇！成個蘿蔔仔，成個青蛙台咁。咁犀利！哎呀，青蛙腿啊，蘿蔔仔嘅青蛙腿啊，真係幾似喎，就兩隻腳咁樣，啱啱有關節位咁嘅。係啊。哇！好多咯，下邊。不過應該係快啲嘅，我覺得。咩啊？快過就咁掘。哇！捉開啊！哇！啲蓮霧嚟嘅。係啊。哇！好多喎。係啊。細個幾多？好細個啊！哇，太曬啦！揾啲陰嘅地方除下草先。超細隻嘅草蜢仔啊！好細隻啊！喂，唔喐嘅喂！哇，曬到張凳都辣啊！係啊。係啊。咪咯，香港咁樣曬法死啊！曬到個 pat 添。要 pat 都辣到。咪咯，仲有張凳㗎。哎呀！咩啊？跌咗個蓮霧落嚟。跌咗落嚟啊！哇！有嘢啊！有嘢咬背脊。喂，係咪蟻啊？你唔知。可能啲蟻啊！可能啲蟻咬。我哋太曬啦嗰度，我哋唔清嗰度住啊，清咗呢邊先啊！曬到暈啦！睇下呢度清得幾多先。係喎，呢邊斜坡都好多，太曬啦！呢度有啲遮陰嘅地方。你睇呢度跌咗一個落嚟，幾得意，花嚟嘅。你都跌啊！斜啊嘛呢度。點啊而家嚇！搞掂啊！呢度清晒，好，清咗呢度先，呢啲啊成地都係呢啲，同埋呢度，咁清呢度啦，清埋呢度。哇！呢條咩根嚟嘅都？你睇條根
哦，幾長！哇，呢度掹晒出嚟啊！應該呢棵木瓜樹啊。真係都唔掘得。淨係清咗掹咗面嗰啲算啦，係啦，唔好掘咁深。呢就咁掹。掹咗佢係咯，唔係一掘到條根，掘到佢條龍脈啊！哦，清晒清晒，唉，都叫清得唔錯噶啦，唉，你揩一揩又一大紮走咗出嚟啊！呢度又搞掂。